朋友發俾我先知。唔係我睇新聞，係朋友發啲 link 俾我，佢啲新聞我先知。我諗30幾年都有啊。30幾年係啊。我因為我冇同佢聯絡咁多年咧，我冇佢個聯絡電話。如果我有嘅話，或者佢屋企人嘅電話咧，我會問發生咩事。咁都要好奇㗎，咁都要擔心㗎，係咪先？即係任何人一個朋友一識得嘅，病咗或者唔舒服啊，或者出事，你都會好奇擔心。咁啊，亦都希望唔係咩大不了事，小兒科咁樣好容易克服就好翻就算數。係啊，我覺得係即係嗰個好似嘅 roller coaster 咁樣，即係上落過山車咁樣係，但唔係講刺激喎，係幾得人驚嗰啲嘅喎，我覺得係。但係佢個性格咁堅強嘅性格咧，佢係得嘅。